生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咧？我要一個38蚊抵食套餐啦，主菜我要原隻蒜蓉粉絲南乳脆皮開邊清蒸澳洲羽龍蝦羹飯啦，啲飯啦我要用香滑葡汁文火焗，然後加底再炒一半碟，同我用京葱爆紅蘿蔔雕花，啲花唔好雕得太過一般啦，唔係我冇胃口啊。湯咧就同我加錢啦，改高湯白菜蛋雲吞雞包翅燉雪蛤，個面頭同我加酥皮焗啊，啲酥皮唔好咁酥，啲皮要真皮。餐飲講定俾你聽啦，我會改凍飲啊，你可以加凍2蚊啊，不過咧我驚你寫唔切咧，就可以轉頭先至叫啊，快啲同我加碼。先生，我哋38蚊嘅抵食套餐係冇得咁整嘅喎。冇你係咁寫？冇喎，我哋淨係有原隻蒸澳洲羽龍蝦啫喎，冇個咩白切涼拌蒜蓉粉絲南乳脆皮咩等嗰啲咁喎。冇，我反台嘅喎。先生，就算你真係反台都係冇喎。你諗清楚喎，我反台喎。你反台，你真係諗清楚喎。你大我咯喎，我反嘅咯喎。做咩張台反唔到啊？我哋張台係釘死咗㗎。埋單啦，唔該。埋單，諗清楚喎，淨飲雙計喎。咁要一個38蚊抵食套餐啦，唔該。等等啦，話唔定要等添㗎。